咁呢個咧，其實今日咧就係日常幫啲手工磅重嗰啲日子啦。咁而家係 update 翻 Lulu 嘅磅重。咁佢哋每個人咧都整咗一個身份證嘅。咁呢個就係奶茶㗎啦。咁我就喺8月買佢嘅。跟住啲磚係啊，就一啲基本日子。基本嘅一啲資料啦。最新嗰隻 Lulu 嗰隻最新嗰隻手工呢個叫 Lulu Hook，咁就佢用於朦朧個名就嚟做佢名啦。咁佢就係上年年尾出世嘅，好可愛啊！呢個就係由呢大半年嘅磅重啦。呢半年即係由上年年尾到而家嘅一個記錄啦，係啊，見到第均係好平均嘅都係3字頭啦。反而 Oreo 即係最細嗰隻咧，唔係第二最細嗰隻咧，就相對就比較輕啦。咁呢兩其實有病痛嘅咧。主要都係 Oreo 同埋啲磚啦，咁啲磚就係1次啦，咁 Oreo 就有2次啦，係啊，放翻記錄，咁我就可以記得佢哋幾時間啦。咁今年6月開始咧，佢又重新計過啦，係啊，你可以見到咧，帝君咧就肥咗嘅，都係係一個健康嘅層面嚟，都係嗰個叻嗰個層面嘅，仲未係好肥嘅。跟住反而奶茶咧就瘦咗啲啦，喺7月嘅時候，咁佢但係咧都係喺控制之下嘅，冇事嘅。而 Oreo 咧就進步咗啲啦，上升咗0.5啦，連 Lulu 咧就係因為我係6月嗰時候先接佢翻嚟，係啦，好似得2個月嘅啫，唔係佢係5個月出世，長大嘅，但係就開始磅咧就係由6月開始嘅。咁呢啲就係佢哋嘅生活記錄啦，係啊。呢一本星星人咧就主要都係記錄佢哋啲磅數啊、身體狀況啊咁樣嘅。咁而家咧就去學韓文啦，自己自修韓文啦，因為之前我就自己去俾錢學韓文啦，係1對1嘅，係啊。咁我而家就係停咗冇去學啦，因為經濟唔容許啦。咁就但係基本嘅韓文嘅字我都識少少嘅，咁唔係好多啦。咁我而家係最主要都係自己自修，睇多啲韓文啊，一啲自修嘅 Apps 或者點講一啲嘅一個 group 啦，咁就係希望自己可以唔好斷節啦，係跟住呢個 group 裏面咧，佢有好多都係教學嘅，好多係韓文學習資料庫，咁就係每一日咧都係學少少嘅韓文啦，係啊，咁就係咁。我而家今日會花少少時間去學少少韓文啦，係啦。请从屏幕下方出货口启动声音。我今日咧就係復磅啦，係到咗我導師嗰度飲過蘆薈汁同埋 milkshake 復磅啊！咁今日咧我就買咗最新版本嘅 Cry Baby 啦。咁我想要邊幾款咧？
鯨魚啦、鯊魚啦，海呢一行都中意。第二行咧，我就係想要八爪魚。第四行咧，我就想要或者呢個係啦。我中咗鯊魚嗰個啊耶！係熱門款嚟㗎，即係呢個熱門款嚟㗎耶！我中咗鯊魚啊耶！好開心啊！一個星期嘅效果。